係一日陽光普照嘅日子 ，Jaden 同 Emma 喺後花園開心咁玩緊。突然間，一隻閃閃發光嘅風箏由天上飛落嚟，好似有魔法咁。風箏上面有張字條寫住：跟住我一齊去探索四季嘅魔法啦。Jaden 同 Emma 攞實風箏條線，佢哋飛上天空啦！佢哋嚟到一個五顏六色嘅花田，好靚啊！藍色雀仔飛過嚟講：歡迎嚟到春天。蝴蝶喺花草中飛來飛去 ，Emma 笑住話：春天真係好開心啊！ Jaden 忍唔住跳起身，啪一聲，佢跌咗入個水凼，水花四濺。天氣開始暖返，棵樹都變返綠。Jaden 話：係夏天啊！佢哋喺沙灘玩得好開心，砌沙城堡又曬太陽。佢哋仲砌咗個好大嘅沙城堡。之後 Emma 仲食雪糕添，跟住涼風吹過，橙色嘅樹葉開始跌落嚟。原來秋天啊！佢哋嚟到一個有南瓜同落葉嘅森林，佢哋跳入一堆脆脆嘅樹葉入面。Emma 話：哇，真係太好玩啦！之後，一隻細細嘅松鼠衝咗過去，突然之間開始落雪。Emma 話係冬天啊！佢哋着返暖粒粒嘅頸巾同外套，到處都鋪滿咗雪。佢哋砌咗個雪人，個鼻係一條紅蘿蔔。Emma 伸出雙手接雪花。天氣越來越凍。Emma 話：返屋企啦！風箏再飛返嚟，準備帶佢哋返屋企。佢哋飛過晒四季，春、夏、秋、冬，最後輕輕咁降落後花園。風箏變返正常，不過啲回憶閃閃發亮。Jaden 笑住話：佢哋真係經歷咗一場好好玩嘅冒險。Emma 話：下次再玩過。Want your kids to learn more languages? Join now! 想你嘅小朋友學更多語言，快啲報名啦！